哈利路亞。咁我哋既然係最後一個禮拜嘅關於呢個建堂基金信心奉獻嘅信息，咁我哋最後嘅總結咧，我哋嘅題目就係奉獻。三句不離本行啊！既然講建堂嘅奉獻，建堂基金嘅奉獻就講奉獻啦。作為我哋今次嘅幾個禮拜嘅分享嘅一個結束啦嘅結論。奉獻係神兒女回應父神嘅愛，信實嘅供應而賞賜，天父供應俾我哋每日嘅需要，賞賜俾我哋喺生活上嘅足夠。然後我哋獻上愛心嘅回應，包括唔係淨係錢，包括身心靈嘅委身侍奉，以及你嘅恩賜啦、時間啦、財物嘅奉獻啦，所提及嘅各項嘅奉獻咧，彼此其實都有連帶關係嘅。但係今日我哋只係講金錢嘅奉獻，呢個係我哋嘅重點嚟噶嘛？啱唔啱啊？啱。咁啊，請你洗耳恭聽啦嚇！耳仔如果有塞咗嘅，摸一摸去祈禱，主啊，俾我聽到今日嘅信息咧，能夠得到幫助呵。咁既然講到奉獻，咁我哋就從幾方面嚟去睇，包括奉獻係乜嘢啦，點樣奉獻啦，幾時奉獻啦，呢啲都係叫做你熟悉噶啦，咁你都聽過噶啦。咁今日嘅信息，我唔會詳細去解釋點解啊，每一樣你都知㗎啦。所以今日嘅一個題目奉獻，其實係俾你一個重新嘅溫習，對呢個奉獻咧，再一次嘅係回想點解我要參與，點解我要奉獻，然後奉獻嘅目的係乜嘢嘢？所以讀到嘅經文會咁樣帶過㗎啦，就好快嘅。咁啊，你係我哋嘅群組嘅成員咧，咁大綱都已經喺我哋嘅群組嗰度噶啦。翻嚟屋企記得得閒嘅時候再開嚟睇，特別係嗰啲經文嘅出處咧，你讀默想去諗，對我有咩關係，有咩幫助咧？咁啊，我相信你會對認識主有更深嘅一層呵。好，首先第一，我哋就要嚟問啦，奉獻乜嘢？既然講到奉獻，咁我要奉獻乜嘢咧？喺初期，即係喺舊約嘅時代，唔係講奉獻金錢嘅，係講奉獻你嘅田間嘅所種嘅果子啦、果樹啦嘅收集嘅初熟嘅果子啦，你嘅種嘅穀米等等啦。喺最初嘅奉獻嘅時候，記載係喺創世記嘅第4章，講到亞當嘅仔該隱同埋亞伯兩兄弟，佢哋嘅奉獻，佢哋獻祭物，佢哋攞佢哋所擁有嘅，該隱係耕種嘅，就喺田間所收穫嘅，咁攞嚟到獻祭俾個神。亞伯細佬佢係牧羊嘅。咁啊，當然將喺牧嘅羊群裏邊捉一隻唔係好似林牧師咁瘦嘅，係好似比較似我哋嘅神醫弟兄咁嘅肥嘟嘟嘅，咁肥嘟嘟嘅滿肚都係脂肪嘅，咁呢啲係最靚噶啦，咁獻上燒俾上帝啦，唔燒我燒你因為你靚我仲未夠靚唔得，所以食肥啲先佢哋奉獻啦，咁啊當然呢個奉獻我唔詳細講，你都聽過又好熟悉噶啦。最後因着奉獻神唔中意其中一個兄弟嘅奉獻咧，搞到喺人類裏邊嘅第一宗嘅謀殺案出現幾凄涼啊！我哋嘅教會會唔會因着呢一次嘅建堂基金嘅奉獻產生有人牙攞，或者有人因着咁樣唔理我哋教會離開咧，會唔會啊？會啊！可能你聽到嘅時候，你講驚啊，又講奉獻，我唔嚟呢間教會聚會啦。有啲弟兄姊妹真係咁樣嘅
包括要奉獻唔洗禮啊，因為有啲嘅宗派，當你奉獻唔係你洗完禮咗之後，佢就話你要開始要奉獻，特別係1/10咯。佢同我講：我唔係喺間教會啦，我離開，我去第二間教會啦。嗱，講錢就失感情，我未講你都知啊。所以我同你唔講錢㗎，來哥係嘛？啊，我哋雖然係飲飲食食可以個傾，但係 AA 制啊，唔好你請我，我請你。一講錢就失感情嘛，所以都係唔好講啦。咁奉獻乜嘢咧？喺舊約嘅時代，佢哋奉獻佢哋嘅所種嘅、所收穫嘅呢個農作業嘅嗰個收成。嚟到今日嘅時代，你會唔會攞一隻孟加？攞一隻豬，攞一隻羊嚟到教會奉獻啦。如果你係養豬嘅，你都唔會啦。一隻豬好貴嘅啫嘛，幾千蚊㗎，最少都1-2千蚊㗎。而家嘅豬特別而家發咗豬瘟一排之前咁豬嘅價錢咧都起價咗嘅，你知冇？所以唔係平㗎。今日嘅奉獻多數係講咩啊？奉獻我哋嘅入息咯。奉獻我哋嘅入息嘅時候，特別喺聖經裏邊嚟到教會嘅時候，特別耶穌基督出嚟宣教嘅時候，係佈道嘅時候，係帶住門徒，係各鄉各鎮各城去傳福音嘅時候，佢哋冇做工冇入息嘅，咁都要食噶嘛。所以喺路加福音嘅第8章第1到第3節就講俾我哋聽，當時耶穌嘅福音宣教團隊裏邊有幾位姊妹喎，包括有一個係喺政府部門做工嘅管理財政嘅太太喎，都喺埋一齊，即係講入息唔錯嘅，都有瑪利亞，有其他人。聖經喺路加福音8章1到3節講俾我哋聽，呢一群嘅姊妹，佢哋愛主嘅心，佢哋就用自己嘅財物供給耶穌和門徒。呢個係教會未成立之前咧奉獻啦，就用佢哋私人嘅財物，當然呢個財物包括錢啦，包括佢哋嘅帶嚟食物俾佢哋食啦，等等咯。去到教會初期教會成立嘅時候，《使徒行傳》第4章第34到37節就講咩啊？嗰陣時因咗政治同埋宗教嘅逼迫，所以有啲人咧就住埋一齊啦，唔敢翻屋企啊！教會就一日之間五旬節嘅時候，3000人歸主，有幾多人係住埋一齊，我哋唔知。咁點樣住都唔知，聖經冇俾我哋詳細嘅資料。但係佢哋喺埋一齊生活嘅時候，係唔係只日一個禮拜一次聚會喎？係日日祈禱敬拜嘅所以好得眾民嘅喜愛，得救嘅人數天天加俾佢哋，日日聚會，日日守聖餐嘅添啊！真㗎，聖經記載嘅咁食咧冇屋企翻，或者冇翻屋企啦，住埋一齊，然後就飯物共用咯，食大鑊飯啦。你有啲人就笑啊，共產黨開始嘅時候就係從呢一度偷料然後去大家生活埋一齊。冇分你我嘅，冇分政府，冇分呢個嗰個嘅，大家一齊平等嘅，冇糧出嘅，做又係36，唔做係36，有好有唔好啊！唔做嗰啲人咧，唔做工嗰啲人就執到寶啦，唔使做都有得食啊！但係嗰啲勤力嘅咧，喺40年前馬來亞通報咧有一個記者叫做演青，去中國嘅時候，去到一個餐館咧，一個城市餐館，又喺度食嘢嘅時候，又嗌嗰個侍應我哋今日講 boy 或者係招待嘅，攞碟豉油俾我，嗰個人望都唔望佢，再大聲嗌嘅時候，佢望下你，佢都唔睬你，我做咩要攞俾你啊？我攞俾你嘅時候會受批評㗎、批判㗎，你使咩服侍器啊？佢愛咪可以講豉油喺嗰度自己去攞咯。你使咩服侍器啊？我哋係平等㗎，雖然係有錢入嚟食嘢啫。咁你會被批判㗎。我使咩咧？同埋我使咩咁勤力咧？因為做又係36，唔做係36嘛。所以覺得共產咧雖然係有好，但係都會唔會進步啊？因此就會覺得，如果我勤力嘅時候，就會問你搏咩啊？搏升職、搏升薪水啊？嗰時你做幾勤力都係咁樣嘅薪水定咗㗎啦，嗱，呢個係幾十年前喺中國嘅發生嘅，但今日你唔勤力就唔得㗎啦，要按照你勤力嚟到加薪升職㗎嘛，
當時教會就凡物公用嘅時候，聖經講俾我哋聽，有人就變賣田產嚟到去攞嚟到教會使徒嘅面前嚟到奉獻啦。特別係講到有一個叫做巴拿巴嘅係一個安慰者，係一個好好嘅人嚟嘅。巴拿巴都變賣咗田產咧，放在使徒嘅腳前。弟兄姊妹，唔係個個都咁樣，但係有人咁樣做。當時教會喺咁樣嘅聖靈嘅膏抹之下，純正信仰嘅靈嘅運動之下咧，大家就願意嘅為主擺上啦。喺今日我哋嘅籌呢個建堂基金嘅奉獻裏邊，有冇人肯把你嘅房屋、你嘅房子賣咗，然後攞到嚟主任牧師、金牧師面前話：呢一間屋我賣咗啦，值得120萬啊，俾晒教會。我哋10年要籌100萬，一日就籌到啦。所以今日有冇人願意將你嘅屋賣咗去啊？特別住喺耀力花園嘅一間嘅舊嘅雙層排屋，都超過100萬嘅，你知嘛？好貴噶。我個女買唔起啊，所以就本來喺耀力住嘅，然後就搬去呢個咩啊，Batray Alam嗰度啊，即係近住約新村啊，近住煤炭山嗰度啊，我一個新嘅地區咧，去買一間雙層排屋啊。去到咁遠嗰度嚟，我哋教會呢度咧要超過1個鐘頭啊，1個鐘頭幾啊，因為喺吉隆坡區買唔起啊，嗰啲 control 都500-600千㗎啦，喺Ecochurch 爛尾啫嘛，新起嘅呢個咩發展商啊，好似係呢個新威啊，最平一間都800千啊，condo啊幾百尺嘅啫。所以當我哋要籌100萬喺10年嘅時候，對我哋教會嚟講咧，係一個咩啊？好細嘅、好大嘅數目，但係其實係好少嘅數目嚟嘅啫。所以弟兄姊妹，當呢個奉獻佢哋賣屋嘅時候，呢個係初期教會凡物公用嘅，出於一種嘅叫做咩啊？非常時期。即係唔會係正常化㗎。如果係正常化，直到今日都係咁樣實行嘅話，可能我哋嘅中間就有人買屋㗎啦。如果你會買屋嚟捐俾教會咧，真係叫做唔好講跌眼鏡啦，係令人驚訝、係令人感動嘅一件事。不過會唔會咁樣出現咧？我唔知。因為每一樣嘢都會發生㗎嘛。所以初期教會嚟到奉獻嘅時候，唔單止係奉獻財物、金錢，甚至變賣田產。而家仲可以聽到嘅就係西方教會啦，年老嘅時候會寫下遺囑，將自己嘅產物、物業等咧掛沙俾教會，奉獻俾教會。但係喺華人嘅教會咧，好少咁嘅。好，既然係奉獻我哋嘅入息、我哋嘅金錢。第二，我哋就問啦，幾時奉獻啊？何時奉獻？第一，建造聖殿嘅時候咯。嗱，呢個就係我哋嘅主任牧師喺第一堂呢個月嘅第一堂講嘅時候咧，咪講起大衛為咗建堂建呢個聖殿咧，預備建堂嘅材料，啱唔啱啊？嚟到奉獻，甚至將佢自己嘅積蓄嘅金銀咧都奉獻上喎。當佢哋咁樣做嘅時候，大家都好開心喎。咁喺建造聖殿嘅時候，呢一個奉獻咧，其中歷代志上29章第3節咁樣講，且因我心中愛慕我神嘅殿，就在建造聖殿嘅材料之外，又將我自己嘅積蓄嘅金銀獻上，建造神嘅殿。呢個係歷代志上第3節講嘅。我唔知你有冇積蓄，可能你講我邊度會有積蓄啦？日做日食嘅啫，都冇隔夜糧啊，點樣去積蓄喎？咁你冇積蓄就冇辦法啦。但大衛係一個君王，佢能夠私人都有積蓄好多錢㗎嘛？最近我哋嘅
政府就查到一個唔係貪污委員會貪污部咧就查到我哋前任嘅曾經做過宰相嘅一個短期嘅首相咧，係嘅秘書咧喺屋企抄到幾多啊？1億7千萬啊！咁多錢啊！所以大衛王作為一個君王，佢都可能有從中儲蓄咗人哋俾佢嘅啦，或者係自己慳起嚟嘅，或者係喺國家嘅錢係儲蓄到嘅，係屬於係私人嘅係將佢自己嘅儲蓄咧就奉獻上喎。呢個係講到喺教會喺舊約嘅時候建造會幕、建造會堂、建造呢個聖殿嘅時候嘅奉獻。第二咧，及時嘅奉獻。乜嘢叫做及時嘅奉獻啊？就好似而家咯。當我哋雖然都唔係叫做及時啊，係叫做計劃10年嘅儲蓄啫。如果及時咧，就係講喺嗰陣時嘅需求，嗰陣時係一定要鼓勵你奉獻嘅，即係例如教會嘅財務講俾我哋聽，我哋連俾屋租都冇錢咗啦，咁要奉獻，咁呢個就係及時㗎啦。感謝主，我哋未到呢個地步，我哋仲可以俾屋租嘅，放心OK， 及時嘅奉獻特別喺聖經裏邊，約翰福音12章1到8節聖經個經文喺嗰度啦，就係講到瑪利亞係攞住個香膏打破咗，澆在耶穌嘅身上嚟到奉獻嗰個香膏。呢個奉獻帶嚟咩啊？帶嚟耶穌嘅門徒唔中意啊！會唔會今日你嘅奉獻其他人會唔中意啊？會唔會啊？唔會，但係可能係咩啊？老公嘅奉獻老婆唔中意。你奉獻咁多做咩啊？唔使食啊！我哋或者老婆奉獻老公咩啊？唔中意。喂，你咁大方啊？我哋都唔夠女啊，你仲奉獻？當我仲喺維食街第一神主做牧師嘅時候，我哋嗰陣時建堂要籌款啦。咁有一個姊妹就嚟揾我，牧師，呢筆錢奉獻俾建堂都相當大㗎，有一個條件，唔好俾我嘅老公知啊！做咩啊？快啲時去鬧我啊！你俾咁多心痛啊！阿堅，係咪你奉獻唔俾老公知啊？或者俾你知啊？記得我第一次分享嘅時候咪講咯，如果係兩公婆嘅，一定要翻嚟屋企開個家庭會議商量，兩個人一齊同心祈禱，然後正講我哋要一齊奉獻幾多，唔好老公奉獻呢個，老婆奉獻呢個數目。我得唔得啊？都得，但係大家都OK 嘅，唔好因就奉獻牙攞，跟住就分房瞓，跟住就最後分地方住，最後離婚，唔好啊！唔好因就奉獻而失感情嗬，特別係兩公婆嘅嗬，一定要商個量嘅。當瑪利亞嘅奉獻帶嚟俾門徒好嬲嘅時候，佢哋嬲到啱㗎。點解啊？賣咗係可以30兩嘅銀紙，然後喺當時30兩嘅銀紙係一個普通人嘅1年嘅人工。1年嘅人工，來哥，如果你每個月都攞人工嘅話，1年都唔少噶嘛，係咪？然後你將整年嘅人工奉獻晒。阿鳳會唔會嬲啊？梗係嬲啦！咁多咁大嘅數目，咁我唔使食啊！想餓瘦我啊！我仲要肥嘅喎，就要加肥嘅喎。嗱，頭先我講，當嗰個姊妹嚟同我講係要奉獻，你千祈唔好俾我嘅老公知啊！可見兩夫婦有陣時都唔可以知得咁清楚嘢㗎，特別喺錢銀嗰方面。啱唔啱啊？所以以前我哋睇過啲咩啊？粵語殘片嗰啲做老公嘅咪喺佢襪入邊有女噶。你記得睇嗰啲戲嘛？塞住私家用啊，唔俾老婆知嘅係咪啊？我唔知我哋嘅老公係咪咁啊？係都係粵語時代啦，你就未到嚟到今日嘅時代哦。今日嘅時代係公開噶嘛？甚至係。夫婦兩個人有獨立嘅戶口噶嘛？咁我可以有我用嘅女，你又可以有你用嘅女，比較合理一啲噶嘛？所以當門徒咁樣講嘅時候，其中有一個都反對喎，呢個就係猶大啦。咁聖經又好幽默嘅喎，
其中嘅你翻去查啦，只要你查嗰段嘅奉獻嘅記載，你就睇到噶啦。就猶大都反對喎，做咩要用喺耶穌嘅身上咁浪費咧？浪費啊！咁聖經就講咩啊？猶大他是個賊，因為常常喺嗰個錢囊啊，即係奉獻袋嗰度攞女嘅，因為係財政嘛。我記得我喺第一神召會做主任牧師嘅時候咧，有一年執委會就通過啦，要買一趟新車俾我用。我係用我自己嘅舊車，好舊嘅叫做靚碌啊，法國車，好坐，但係好舊嘅。我買嘅時候只係800溝啫嚇，可知嗰輛車唔係好靚噶啦嗬。咁啊，教會就覺得，你係主任牧師，教會應該買一趟車俾你用喎。當呢件事公佈俾弟兄姊妹聽嘅時候，有弟兄姊妹反對喎。然後嗰個弟兄姊妹唔單止反對，都嚟我嘅面前同我講，希望我唔好接受教會買新車俾我。咁佢嘅理由係咩啊？可以買，但係唔好買私家車，係買 van。做咩咧？禮拜牧師都可以再載人嚟聚會嗎？哇！真係用盡牧師啊！禮拜牧師都要去載人嚟聚會喎。咁牧師嚟聚會又要講道啊，又要提早嚟嘅，你去載人有陣時要等嘅，你知冇？有陣時會遲到噶嘛，牧師遲到唔好睇噶嘛。咁你講 van 又可以平時又可以探訪用，又可以載人，又田契又可以用，哇！一物共用啊，唔係牧師嘅私人用啊，係整個教會用。不過係牧師可以揸翻屋企，你明唔明啊？後來我冇接受弟兄姊妹嘅獻我接受教會嘅恩待我，買咗趟當時係叫做好靚嘅波東嘅一個好似旅行車咁嘅車啦，我原來當你祝福神嘅僕人，祝福教會嘅牧師嘅時候，有啲弟兄姊妹會覺得牧師應該係受苦噶嘛，牧師唔應該享用呢個私家車噶嘛。但係後來咧，更多嘅英文教會嘅牧師咧係坐7人車添啊！而家牧師教會有俾主任牧師私家車坐咧，係好正常嘅。我希望有一日 New Hope 俾主任牧師咧都有私家車係教會賣俾佢嘅，唔係自己攞賣嘅，佢嗰堂可以賣咗佢啊。咁啊，牧師有呢個享受嘅時候係咪浪費咧？耶穌話：去做呢樣嘢係做喺我埋葬嘅時候用嘅，二祖幫我做嘅。有冇人要二祖幫林牧師二祖埋葬嘅需要嚟到去奉獻啊？即係唔使買香膏啦，或者請我食一餐好啲嘅。然後牧師啊，本來呢一餐咧係領你死嘅時候，追思禮拜嘅時候，我嘅愛心奉獻㗎。不過而家提早請你食啦。不過到時候你死嗰陣時，我就唔俾啦，係咪啊？嗱，當我咁樣講嘅時候，唔係要你請我食啊，千祈唔好誤會啊，而係講耶穌話做咩要難為呢個女人咧？佢做嘅係一件咩事啊？知唔知啊？咩事啊？好靚㗎！你哋去到邊度傳福音都要提起啊！原來奉獻喺主嘅身上嘅一個香膏咧，原來係一件受耶穌稱讚。你哋做咩個人睇唔過眼難為起咧？多謝主喺奉獻係一件好嘅事情嘅裏面，我哋都會誤會㗎。我哋會覺得係一種嘅壓力，覺得係一種嘅做咩要咁做咧？所以及時嘅奉獻就係講話，當有一個需要嘅時候，你嘅奉獻咧係最靚嘅。第三，7日嘅第一日，初期教會嘅時候，慢慢佢哋就演變去到主日你有個聚會啦。然後喺主日聚會嘅時候有奉獻啦，咁我就唔再講啦嚇。你睇呢啲經文，翻嚟睇你就知道喺主日嘅時候，佢哋會奉獻呢個金錢咧嚟到服侍主嘅。第三，怎樣奉獻啊？奉獻都要問點樣奉獻嘅喎。有陣時你同我，當我哋奉獻嘅時候，我哋嘅心嗰個心態唔啱喎。咁呢個奉獻，就算你奉獻咗，神都唔開心㗎，唔接納㗎。咁第一有幾點啦？第一係咩啊？怎樣奉獻？第一
就係神唔喜悅嘅咯。神唔喜悅嘅奉獻係咩啊？第一點就係假冒為善咯。以賽亞書66章第3節講，呢啲人嘅奉獻咧係假冒為善嘅，好似做咩啊？好似殺人啊，好似奉獻所行嘅，好似嗰啲用唔潔淨嘅豬狗嚟到奉獻俾神噶，所以神話佢哋係假冒為善嘅。第二，箴言嘅15章第8節講咩啊？惡人嘅獻祭咯，有啲人係惡人哦。我同你講啊，有啲做偏門嘅，有啲係老千啊。新加坡喺舊年咧捉到一班嘅老千集團哦，哇！原來佢哋捐好多錢俾佛堂啊、廟堂嘅喎，做咩啊？安慰自己嘅良心咯。我係撈偏嘅，或者我係欺騙集團，我傷害人嘅，或者我係販毒嘅，但係我嘅良心都要做啲好事嚟到保教下喎，所以我咪捐啲錢俾一啲嘅慈善機構，俾廟堂、佛堂，咁我嘅良心都安樂一啲，啱唔啱啊？所以呢一啲人嘅奉獻咧，佢哋係做唔好嘅事，係惡人嘅。喺聖經裏邊講，耶和華憎惡呢啲人。正直嘅人嘅祈禱，就算你嘅奉獻好少，都為佢所喜悅嘅。頭先我開始講話喺第一個奉獻就係創世記第4章，該隱同亞伯兩兄弟嘅獻祭，啱唔啱啊？救出人命啊！原來奉獻俾神呢件事咧，都要唔單止會惹起一啲人嘅嬲，都會引起明案嘅。做阿哥嘅該隱殺死細佬亞伯啊！做咩？上帝看重細佬嘅奉獻。嗱，呢個我唔詳細講啦，你都聽過嘅。你自己翻去讀一個聖經，讀呢段嘅聖經創世記第4章啊。我只係俾你一句説話，創世記第4章第7節呢度咁樣講，上帝同該隱講啊，你嬲咩？你睇你自己嘅面色五顏六色啊！見到黑黑咁樣好睇咩？黑，除非係正直嘅黑好似包青天嘅黑面咧就好啦。如果唔係咧就唔靚啦。創世記第4章第7節講咩啊？你若行得好，豈不蒙悅納？上帝係針對人，你嘅行為如果好，你做人如果做得啱嘅，做咩唔俾悅納咧？就係因為你有唔啱嘅嘢，罪已經喺你嘅面前咧，仆在你嘅腳前啊！你要小心，要離開啊！所以奉獻嘅裏面有陣時會引起人哋嘅不滿，仲要引起咩啊？明案啊！所以我哋再睇第3點心存驕傲嘅1.3。咁呢度係講咩啊？如果你聽過㗎啦，《路加福音》18章11到12節講到一個法利賽人，佢去到聖殿祈禱啦。佢祈禱嘅時候，佢點樣講啊？佢自己自言自語嘅喎，自己噏嘅啫喎。佢點樣講啊？我唔似呢個稅吏啊！我一個禮拜禁食2次啊！凡我所得嘅，我都捐上1/10啊！會唔會弟兄姊妹你會咁樣講呢？凡我所得嘅，我嘅收入、我嘅人工或者我嘅公司所賺嘅，我都忠心交1/10㗎。有陣時我哋以為交1/10係咩啊？交換祝福啊！你明唔明啊？如果我有咁樣俾咧，上帝你一定要賜福俾我，因為我哋聽過咁嘅信息嘛。馬拉基講嘛，當你咁樣行嘅時候，天上嘅會打開個窗戶，傾福俾你嘛。我喺牧會嘅一間教會咧，有一個弟兄就嚟揾我啦。嗱，牧師，我忠心俾1/10奉獻，個禮拜我係最早到教會嘅。做咩我嘅生意唔賺鐳嘅？應該係上帝要祝福我噶嘛，啱唔啱啊？咁我唔可以俾佢答案咯。有好多嘅原因，你嘅生意唔賺錢係嘛？你嘅做法唔啱或者係做得唔好等等，有好多嘅因素㗎。係唔係因為你有奉獻1/10，真係就係要喺呢方面嘅祝福你喺經濟上咧？我相信上帝會。但係有陣時，佢嘅賜福係喺另外嘅，俾你健康，俾你嘅兒女唔會學壞。你知唔知啊？特別係牧師啊，你未有細佬哥唔知啊。
當你有細佬哥嘅時候，你帶你嘅細佬哥嚟教堂嘅時候，由細個鼓勵佢主日學，由細個你喺度擔心，佢喺主日學裏邊會唔會係最攰嗰個？會唔會係俾主日學嘅負責人咧係投訴最多嗰個？牧師仔啊，最攰噶！牧師你點教佢噶？如果你嘅仔係咩啊？係燒煙嘅，少年嘅時候燒煙俾人睇到啊！牧師嘅仔都燒煙嘅，點樣教噶？如果係吸毒嘅，仲衰。有一個牧師嘅仔就係吸毒啊，然後好多人話牧師嘅仔都吸毒嘅咩？如果牧師嘅仔吸毒，嗰個牧師會點啊？你咁同人哋講嘛，咁同會友講嘛，你都會冚住啦，係嘛？唔俾你哋知啊。但係知道咗咧，你點啊？你教唔好嘅，你教會友，但係你教唔到你嘅仔咩？有陣時我哋要為我哋嘅兒女嘅成長嘅過程裏邊有好大嘅壓力啊。當你嘅兒女聽話、愛主、服侍主嘅時候，你會講咩啊？多謝主啊，冇叫我羞辱你嘅名啊！牧師嘅仔偷人嘢喎，點啊？仲得了嘅。所以喺我哋嘅嗰個咩啊？喺我哋嘅生活嘅裏面，我哋有好多嘅面對嘅壓力㗎。驕傲。當我哋成功嘅時候，我哋以為我哋本事過其他人，就好似呢個法利賽人一樣。第四，唔誠實啊！頭先開始嘅時候講嘛，初期教會嘅時候變賣產業嚟到放在教會喺使徒嘅腳前，凡物公用啊！當有咁樣人做嘅時候，請問，如果我哋嘅教會，你知道有某一個人變賣器嘅雙層牌屋嚟到捐俾教會嘅建堂基金，你知道係邊個嘅時候，你會點樣樣啊？咁大方，咁捨得啊？係我就唔捨得啦。就算我有3間屋、4間屋，我都唔捨得俾一間啊教會啊。何況你得2間啫，或者你得1間啫，你都賣咗佢，然後你去租屋，呢度有問題啦，係嘛？short 咗啦，啱唔啱啊？當你睇到嗰個人咁樣做，被眾人稱讚嘅時候，你都想俾人讚㗎。所以喺《使徒行傳》第5章1到第10節，有一個弟兄叫做亞拿尼亞嘅，同埋佢太太都照樣做喎。佢唔係自己要拎，佢住喺品德宴家啫，都值啦嘅嗰度嘅屋。你嗰間屋係咪要賣嚟捐俾教會啊？梗係搖頭啦，快啲搖，唔係你老公鬧死你啊！不過唔怕，都要去好好祈禱嘅嗬。但當呢一對夫婦要咁樣做嘅時候，將個錢帶到嚟使徒嘅腳前，聖靈做咩？嗰日會記，聖經會記載使徒嗰日竟然係問佢哋話：喂，你賣呢間屋係咪咁多錢啊？老老實實講啊，我好似即係可能係彼得覺得唔止值咁多嘅喎，品德宴家最少都賣到100萬嘅喎，你淨係攞70萬你咗30萬嘅嘛？或者係你真係咁平賣咗係咩？亞拿尼亞兩公婆前後腳啫嘛，老公講係啊，聖經話佢就撲倒喺嗰度死啊，咁嚴重嘅咩？我奉獻咗1大半我賣屋嘅錢，我都要死啊！早知道唔賣咯，早知道唔奉獻啦，啱唔啱？跟住抬咗出去，老婆又入嚟，又再問佢係咪咁多啊？都講係喎，跟住又死啦。咁嚴厲嘅咩？哎呀，早知道我唔俾啦，俾到咁冤枉。但係呢度唔係講你甘言唔甘言，而係當呢樣嘢臨到初期教會嗰時候，嗰個公義嘅靈喺度審判嘅時候，就係你老實。你可以唔賣噶，啱嘛？你有10間屋，你都可以唔賣噶嘛，冇人叫你賣噶嘛。你甚至唔俾都得噶嘛，唔好話屋啦，你10溝都唔俾都得噶嘛。聖經冇叫你一定要俾噶嘛，係鼓勵你啫。所以當一個唔誠實嘅時候，係神唔歡喜嘅。神要嘅係我哋咩啊？我哋老老實實、老老實實喺神嘅面前甘心樂意嘅奉獻。第5，不供養父母嘅，不供養父母嘅喺馬太福音15章5到6節，呢度就係簡單講俾你聽，你聽過噶啦。就係因為佢哋咩啊？佢哋作為仔女嘅，佢哋喺猶太人嘅除咗一個律法之外，佢哋仲有一個傳統。傳統講你可以咁樣，唔可以咁樣，包括咩傳統啊？食飯前要洗手，你食飯前有冇洗手啊？
以前細個時候，爸爸媽媽話食飯洗咗手先啊，然後食飯嘅時候唔好咁大啖，慢慢食，一粒飯都唔可以跌落嚟，因為每粒飯都係咩啊？都係農夫好辛苦耕種得到㗎，所以唔好浪費，要食得幾多就裝幾多啊，唔好裝太多。咁啊，嗰啲飯食剩嘅唔可以掉㗎，唔可以浪費嘅。猶太人係有一個傳統，就係當你願意捐錢俾教會，特別係嗰陣時唔係教會，捐錢俾當時嘅猶太人嘅佢哋嘅聖殿有啲維修嘅作用，咁你就可以唔使養父母啦，唔使俾女氣啦。咁呢一樣係咩啊？即係講係耶穌會講呢樣嘢，係因為之前如果你讀呢段經文咧，係因為法利賽人嚟到耶穌面前話：喂，你嘅門徒食飯唔洗手嘅，破壞傳統嘅嗰個遺傳喎。我哋猶太人有一個傳統就係食飯前要洗手正食嘅喎，嗰個係一個禮儀嚟㗎，但唔係誡命嚟嘅，唔係律法。耶穌話係好嚟嘅，喺衞生喺潔淨嗰方面，但係你哋卻喺呢個傳統嘅裏面咧，嚟到去破壞上帝嘅誡命。上帝嘅誡命10誡入邊，其中一誡講咩啊？要孝敬父母，啱嘛？但係你哋竟然話傳統講，只要你有奉獻俾一個聖殿維修嘅錢咧，咁你就唔需要照顧父母啦，啱唔啱啊？用人嘅嗰個傳統嘅遺傳嚟到破壞上帝嘅誡命添，呢個咪起咁大咩？所以一個唔供養父母咧，係耶穌所唔喜悅嘅。好，我哋嚟到睇下第二方面，第三個第二方面，神喜悅嘅奉獻係咩啊？呢節經文咧係《申命記》16章17節講噶啦。各人要按着自己嘅力量，照耶和華你神所賜嘅福分奉獻禮物。記住，按自己嘅力量，照耶和華你神賜俾你嘅福分。你嘅入息係一個福分嚟嘅，知嘛？無論你做生意，無論你冇做工，你嘅仔女俾你嘅零用錢係福分嚟㗎。有啲人連幾十歲都冇一個孫啊！你唔單止有孫仲俾女你用喎，係咪福分啊？係啊，所以係一個福分嚟㗎。咁你要照着你嘅力量，神俾你嘅福分嚟到奉獻禮物，唔好強比嗬。好，2.2，誠心嘅。歷代志上29章9節講，因這些人誠心樂意獻俾耶和華，當咁樣嘅時候，全國嘅百姓就歡喜。然後大衛講咩啊？呢度聖經講，大衛王也大大嘅歡喜，誠心嘅。當你誠心嘅奉獻嘅時候，唔單止眾人歡喜，大衛王也歡喜。2.3，喜樂嘅。詩篇27篇第6節講，我要在他的帳幕歡然嘅獻祭，我要唱詩歌頌耶和華，我要在教會歡然嘅嚟到奉獻。參與建堂嘅奉獻係要咩啊？開心嘅，唔好好為難你嘅，好辛苦你嘅，千祈唔好咁啊！如果咁樣就不如唔好奉獻啦。第四 2.4， 感謝嘅心你翻去再睇一個聖經啦，約拿書2章9節，呢度咁樣講，我必用感謝嘅聲音獻祭於你。約拿喺邊度講呢句説話？喺魚腹嘅裏面，魚嘅肚腹入邊，係喺度被上帝嘅管教嘅時候，係做一個祈禱。最後係話，我必用感謝嘅聲音獻祭於你。當你參與個建堂嘅奉獻嘅時候，係用一個感謝嘅心，一個感謝嘅心。主啊，多謝你能夠參與新華堂中心嘅一個建堂嘅奉獻，我要多謝你，我有份參與，呢個係你嘅恩典嚟噶嘛？然後有咩啊？2.5，毫無保留嘅一個就係耶穌喺昔日嘅時候，去到聖殿嘅時候，喺聖殿嘅時候有一個地方有一個奉獻箱，然後喺嗰度咧就耶穌坐喺度睇啦。金先生係財主佬嚟㗎，財主佬奉獻，我睇你點樣掟，係一下就一紮女就掟落去啦。對佢嚟講係咩啊？
濕碎啦！我去飲親茶都唔止呢個錢啦。你窮啲喎，你唔夠佢有錢啊！然後你嚟奉獻嘅時候，荷包攞嚟挖啦，得幾個碎銀就掟落去。咁耶穌睇到嘅時候就同佢門徒講咩啊？你睇呢個窮寡婦佢嘅奉獻，佢係將佢嘅養生嘅錢奉獻，係比嗰個財子奉獻仲多。所以弟兄姊妹，當你覺得自己奉獻好少嘅時候，唔好自憐，唔好覺得自己奉獻少，係你盡力噶啦，係你有限噶啦，本來係你唔夠用噶啦，但係你都俾呢個最少已經好多噶啦。為呢啲咁嘅弟兄姊妹，弟兄姊妹，俾佢哋一個鼓掌好唔好啊？如果你係咁嘅弟兄姊妹，我同你講，你係出於你嘅真心。耶穌話：呢個人奉獻係好少，但係俾好多人，比嗰個奉獻10千、20千嘅更多啊！因為嗰個咩啊？嗰個10千、20千嘅係咩啊？係去食點心嘅錢嚟㗎。就有啲人啊，我哋教會仲未有咁嘅人啦，嗬。OK， 所以要毫無保留嘅第5係咩啊？出自信心，奉獻要信心嘅喎。希伯來書第11章第4節就講起亞伯同該隱嘅奉獻，嗰個獻祭嘅時候咧，亞伯嘅奉獻係信心嚟嘅，係點樣嘅信心？日後有講一咁嘅信息再同你講，但係出於信心嘅。無論你嘅收入有限，無論你係要慳嘅，你嘅奉獻咗之後，你日後嘅日子，今年你可能就要再慳一啲㗎啦。雲吞麵。有啲賣8溝，有啲賣9溝。福建麵喺耀瀝四海茶室賣8溝，我講過㗎啦。四海怡咧對面嗰個茶檔嗰個檔口啫嘛，但係賣12溝。今年起多一溝13溝，13溝嘅福建麵同8溝，你食邊檔啊？我走去食13溝嘅喎。今晚可能我會去食嚇，因為我嘅仔新抱去咗澳門啊，我未翻嚟，咁我一個人食啫。咁喺度我就唔可以出去食，因為佢煲咗我飯菜，我唔可以唔食，一定要食。家庭菜係好食嘅，有健康。但係有陣時出邊嘅食物都唔錯嘅，特別係炒福建麵，佢炒到唔會好似呢檔咁靚嘅。我都係食少少，但係出邊成碟我可以食晒嘅。13溝同8溝，我食13溝。但係平時咧，拜一我就去買一隻麵包。咁啊，拜一到拜四嘅早餐咧，我係食麵包，每早餐食2隻生熟蛋、2嚿麵包，咁咪一個早餐咯。一隻麵包正話3溝啫嘛，仲Gardena嘅最平嘅3溝，佢仲會扣2角俾你嘅喎，收女嘅時候扣多2角俾你。食4日啦，3溝嘅麵包嘅早餐，你一餐嘅雲吞麵就9溝、10溝，最平都8溝嘅話。麵包已經可以買2隻幾啦，可以食2個禮拜噶啦。麵包仲健康係咪？我最多買一杯嘅咩啊？嗰個Gardena嘅咖啡，係可以打閒1個月嘅。擠喺雪櫃可以1個月多添啊！咁啊，呢個就係咩啊？就係慳儉又可以儲女，可以多啲嘅奉獻咯。咁啊，本來要食口記嘅大餐嘅，嗰日我生日啦，屋企食啫。我講。買簡簡單單㗎啦，別啲仲走去口記買嗰啲降大隻嘅蟹喎。喂，佢買翻嚟，淨係嗰個蟹同埋一個咕嚕肉就500幾蚊喎。因為大蟹口記1公斤要90幾到110啦，而家110啦。2隻蟹就300-400蚊㗎啦嚇。我叫佢唔好買嘅，佢係要買。不過我都係食一個降嘅。因為如果我食蟹咧，我係中意2隻，我一個人食晒，慢慢食慢慢搣。但係如果要咁我哋分咧，我唔係幾想食嘅，所以就食一隻一個意思嘅啫。因為我食係食到夠過癮啲嘛。OK， 講到呢度就唔記得我講咩啦。神喜悅嘅奉獻，按照你嘅能力係誠心嘅，係喜樂嘅，係感謝嘅，係信心嘅。可以我嚟到第3咯，唔係嚟到第4啦。保羅稱讚馬其頓教會嘅奉獻，馬其頓嘅教會，保羅稱讚係
哥林多後書8章1到5節，1到5節呢度咧就5樣嘅稱讚器，每一節都有一個稱讚。第一個稱讚係咩啊？捐獻係神所賜嘅恩，8章1節。原來我哋奉獻係神嘅恩典嚟噶，無論多少，你能夠俾就係神嘅恩典。記住，唔係你好叻，唔係你威過人哋，絕對唔係。你俾最多都係神嘅恩典。當你擁有多嘅時候，你咪俾多咯。你有少盡力去俾，神都喜悅噶嘛。第二咧，喺窮乏中嘅捐獻啊，8章嘅第2節講。如果你睇嗰段聖經咧，保羅話在嗰個期間，馬其頓嘅教會係包括腓立比教會啦，仲有咩啊？仲有其他嘅教會啦，係嘛？仲有帖撒羅尼迦教會啦，庇利亞教會啦，呢一啲嘅歐洲嘅教會嚟噶嘛。佢哋奉獻嘅時候，佢嗰陣時唔係好日子啊，佢哋有患難啊，但係聖經冇講咩患難，只不過佢哋在困難嘅期間，佢哋仲係奉獻。第三咧係盡力嘅奉獻啊，唔單止係按照力量，而且係過咗力量啊，自己甘心樂意嘅去奉獻㗎。第四，呢個好難得啊！請求保羅俾奉獻嘅機會啊！我哋嘅教會有冇人會走嚟到牧師嘅面前話：牧師，俾我奉獻，梗係俾啦！鼓勵都要鼓勵你奉獻，啱唔啱啊？但係你一講話我要奉獻嘅數目嘅時候，牧師嚇到一跳啊！有冇搞錯啊？你有咁嘅能力冇啊？做咩奉獻咁多啊？會唔會奉獻咗之後你就唔掂啊？唔得！有冇咁啊？有啊！今次我哋嘅建堂奉獻都有人咁樣，牧師會同你問起：喂，你寫個數字啱唔啱㗎？啱啊！100萬啱啊！100萬啱啊！做咩有咁多錢啊？啱啱賣咗間屋咯，所以咪奉獻咯，咪有錢咯。做咩要買啊？咁你有屋住冇啊？冇啊！冇咁你點啊？租屋咯？唔得，快啲去買翻嗰間屋翻嚟，唔好咁傻。牧師都講唔好咁傻啊，何況係你係嘛？你會唔會咁傻啊？當我喺第一神主牧會嘅時候，有人咁奉獻啊！有一個姊妹嚟到奉獻啊，我為佢感謝神，但係又衰口啦，又講多一句俾我聽。呢啲錢係我本來要整我牙㗎，成副牙要換新㗎，牙唔用得咗啦。我儲咗差唔多2年㗎啦，年幾嘅女嚟㗎。我一聽咗，我個心唔得，咁辛苦儲1年幾要整牙嘅錢嚟嘅，佢係幫打家庭工嘅啫嘛。快啲去整牙，唔好奉獻。我再三嘅唔準你奉獻。佢問咗我嗰句説話喎，頭先就口衰講呢個係我要整牙，儲咗個女，搞到我唔可以俾你奉獻。跟住而家又講一句，又搞到我頂唔順，快啲奉獻，快啲奉獻。你講咩啊？牧師，呢個奉獻係咪俾你㗎？有冇搞錯啊？我哋嘅建堂奉獻係咪俾你㗎？梗係唔係啦？係咪俾教會㗎？梗係啦，係嘛？我都講唔係啊。係俾神噶，啱咯，係俾神噶，唔係俾教會，唔係俾你。你哋冇權阻止我嘛？除非神講唔準，我咪唔俾奉獻咯。神有冇講唔準啊？牧師你去祈禱咯，睇下神係咪講唔準啦。我話快啲奉獻，奉獻，奉獻。佢話我再儲過，儲夠咧再去整牙。嗱，有人係咁樣嚟到俾奉獻噶，咁你會講有冇咁傻啊？縮咗啊？係整咗牙啦，我都同意，我都鼓勵佢整牙嘛。牧師都唔俾佢奉獻嘛，但係要俾嘅時候，我哋咪講俾咯。所以有陣時呢個奉獻，馬其頓嘅教會，佢哋係求保羅噶，再深嘅求，俾機會我啦。如果你翻嚟讀呢一段嘅經文咧，你會睇到保羅喺嗰陣時喺嗰個地方逗留唔超過3個禮拜，而嗰度講佢哋有幾次攞奉獻嚟俾保羅，做咩要幾次啊？冇錢咯，俾少啲咯。如果有錢俾多啲，一擺就搞掂啊！一俾就俾10千、20千，咁啊夠保羅先夠用噶啦。梗係俾好少咯。然後又累啦，又知道保羅需要，又再嚟保羅俾你啦。再三嘅求保羅收咯。保羅知道佢哋窮嘅，但係佢哋願意啊，所以一次又一次嘅求咯。所以第8章第4節講。佢哋再三嘅求我哋準佢哋在呢一個奉獻上有份啊！
弟兄姊妹，當有弟兄姊妹係經濟唔好，但係又願意奉獻嘅時候，又再三嘅講俾我參與嘅時候，你會感動，你亦要相信，就算係咁樣做，神會唔會供應佢嘅需要啊？會嗎？會，神知道嘅，神係活嘅神啊！如果咁你都唔信得過神，咁你嘅信仰就有少少問題嘅咯。係相信嘅，所以係咁啊。然後但係最重要係咩啊？8章第5節，不但照我哋所想望嘅，我哋想望你哋嘅奉獻喺一次嘅建堂基金嚟到參與，無論多少都好，更加係照着神嘅旨意，先把自己獻俾主。所以當你要寫個奉獻嘅數目嘅時候，先同主講：主啊，我係奉獻俾你嘅，但係要交俾教會嘅。係你嘅教會用在建堂嘅一個計劃裏邊嘅。弟兄姊妹，讓我哋先把自己嘅心歸俾主。主啊，我奉獻唔係為咗牧師，唔係為咗人，而係真係為咗你嘅。除非呢一個建堂嘅唔啱真理，呢個唔啱呢一個計劃嘅話咧，咁我哋就唔參與。因此喺我嘅結論嘅裏邊講咩啊？一齊讀哥林多後書9章7節，1、2、3，大聲讀。各人要隨本心所酌定嘅，不要作難，不要勉強，因為堅得樂意嘅人係咩啊？神所喜愛嘅咯。你堅少唔好去睇蛇冇面，你咁就驕傲噶啦。你想多多等人哋讚你啊？你嘅能力就係咁有限，即係甚至你嘅能力唔准許你俾，一扣都冇俾，咪冇俾咯。神知㗎，神知道你唔夠㗎嘛，係嘛？希望教會幫你添，係嘛？祝福你添。所以再讀一次，1、2、3嚟，各人要隨本心所酌定嘅，不要作難，不要勉強，因為堅得係咩啊？唔係金牧師所喜所愛啊，係當然愛你啦。牧師唔愛弟兄姊妹，點做牧師啊？係咪？你都要愛弟兄姊妹啦。但係神所喜愛嘅，記住你嘅奉獻，無論多少，堅得樂意，係神所喜愛嘅。按照你嘅能力，唔好作難。今日嘅信息雖然係你聽過，雖然入邊嘅唔同嘅經文又喺唔同嘅時候講過道，但係翻起再從頭自己讀呢啲經文，然後你能夠了解奉獻原來係討神嘅喜悅，原來係神按照神嘅旨意我哋到奉獻嘅。